Hello， 大家好。今日我哋又翻嚟肇慶，而家嚟到呢個星城廣場啊，諗住食 lunch， 揾咗間食韓國烤肉叫做歐班娜，嗰間嘢叫歐班娜。而家轉個彎喺右邊轉個彎就到啦。今次個 package 係160幾蚊嘅雙人餐，貴過上次少少，但係應該多嘢食啲，好食啲嘅應該。至少有2份牛肉嘅，有幾份豬肉，有2份牛肉咁樣咯。我哋去睇下得唔得 ？Let's go！ 歐班娜，韓國傳統烤肉。嗱，佢呢度都有啲 walk in 嘅雙人餐啊，138。呢個係4人餐啊，268。我哋嗌咗呢個168蚊，有2份牛肉，有2份豬肉，一個蘑菇拼盤。咁啊，另外仲有一個主食，我哋嗌咗石鍋拌飯，跟住有個湯，跟住有啲小食啊嗰啲可以任食嘅，168蚊。一嚟到乜嘢都未嗌，就已經擺到成台係啦。有啲芽菜，有啲土豆泥、泡菜。哦，呢啲就係頭先話個任食嗰啲嚟嘅。哦。对，直接喝的。南瓜。对，南瓜。南瓜湯。這個是雞蛋。哦。呢啲係雞蛋液喎。呢份就係牛肉啦，應該。嗰份就係牛辣條啦，應該。跟住其他嗰啲係豬肉啦。呢份1份豬肉，呢度1份豬肉。我而家先落啲油先。哦，佢會幫我哋燒埋芝士粟米，咗落個邊度先嘅。首先係攞呢個牛五花，這個是牛五花。對，牛五花。牛五花。這個肉需要幫你們剪一半嗎？不用了。不用。剪是吧？這個肉。哦，好快食得啦已經。可以吃了啊。哦，好，謝謝。謝謝。啊，啱啱煎好啦，好正。試下個牛五花。好滑喎。啊，好滑喎呢個牛五花，即係肥牛其實。加少少呢個先。而家煎緊嘅係牛辣條。哇，正牛辣條啊！係咯，芝士佢話食得啦。啊，個肥牛咧，如果淨係落鹽咧，好好食啊！淨係落少少鹽，點少少醬佢啊！呢個醬好食。呢個係好食。呢個醬好食，啲肉都好好食。同上次差好遠喎，個質素好似。上次係食鰻魚啊嘛，唔係，呢個係鰻魚。唔係，呢度有人幫我哋燒埋就好過上次好多，自己燒就好慢咯。如果有人幫你燒啊，我幫你燒。
乾淨喺呢度，又冇味喎入到嚟。上次嗰間入到嚟好大隻，一入到去好大隻味喎。上次嗰間，今次呢間入到嚟完全冇味喎。佢真係抽得幾好喎。係咯，好多嘢咁低。一入嚟，一落咗個大話，好似打衝鋒咁啊！又幾好喎，唔使排隊啊，唔使等位啊！你而家係包場添？有包場添喎，係喎，試下啲泡菜先。泡菜都好正宗啊！試下個雞蛋先。好靚喎雞蛋！好滑。而家就烤緊豬扒啦，豬五花。頭先有個石鍋拌飯嚟咗，佢幫我哋拌埋，隔離有個汁，我哋落咗一半。啊，謝謝謝謝。好，謝謝慢走。啊，好吃，下次再來。下次可以啊，歡迎下次報名啊。好，拜拜。好，啱啱食完後邊嗰間韓國燒烤，好食，非常好食，我覺得可以再嚟。160幾蚊，絕對抵得上呢個價。佢啲燒烤嗰個功夫都幾好，又快喎，一坐低唔夠2分鐘就已經擺滿台燒緊啦，已經。嗰個人喺度好似等住我哋入去咁啊！真係啦，你包場喎，全場得你一台。全場包場，今日唔知做乜鬼又冇人咯，啊幾開心！好啦，咁今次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About to leave, already packing. Come with me, I'm not really asking. We'll get away to a place where